而家嚟到我哋2025年 MCQ 第二題啦。咁第二題咧就係一條講關於根同埋係數嘅關係嘅。咁我哋喺學呢條之前咧，其實有啲公式我哋一定要識嘅喎。咁其實就即係可能你哋老師成日都會講啦，咩 alpha 加 beta 等於負 b 除 a， 即係你哋老師成日都會俾呢種咁嘅嘢你啦。負 b 除 a， 然之後或者 alpha beta 等於 c 除 a 嘅。但我覺得如果你背呢一種咧，其實係好危險嘅。點解危險咧？即係而家佢只要咧，佢將呢條變成咁樣嘅時候咧，你呢條公式你如果照用咧，你就會錯㗎啦。所以我通常就唔建議係咁樣背嘅。我就會同大家講，其實就係根兩根和啦，或者係叫做兩個根嘅相加啦，根再加根咧，就係負 b 除 a。然之後根再乘以根咧，就係 c 除 a 嘅。咁我哋跟呢樣嘢去做咧，咁就會安全好多啦。咁樣點為之安全好多咧？嗱，我哋而家今日睇到喎，佢話 alpha 一，即係呢個 alpha 分之一同 beta 分之一啦，就係呢一條方程嘅根嚟㗎。咁樣即係如果英文嘅同學仔就1 over alpha 同1 over beta 咯，就係呢一條 equation 嘅 roots 嚟嘅。咁樣我哋見到呢一種題目咧，你都唔使諗㗎啦，一定係呢一堆公式嘅，必定係咁做㗎啦。咁你而家就要寫翻啦。咁我哋兩個根加埋，咁第一個即係兩個 roots 加埋啦。咁樣第一個 roots 就係我哋而家呢度啦，第一個根加埋就會等於負 b 除 a 咯喎。咁如果 a 咧，我哋就會係呢個2啦。咁 b 咧，我哋就會都係呢個2。咁 c 咧就係呢個負1啦。咁等於負 b 除 a， 咁就係負嘅2除以2啦。所以我哋而家得到嘅係1 over alpha， 即係 alpha 分之一啦，加 beta 分之一係等於負1㗎。然後我哋用另一條式啦，另一條式就係我哋嘅兩個根相乘啦。兩個根相乘會等於 c 除 a 㗎。咁我哋就會等於負1除以2。咁你乘咗之後咧，就會變成呢一個啦。咁佢就係負1 over 2，即係負2分1啦。咁我哋而家有呢兩條式嘅。咁而家佢就問你咯喎，佢而家我哋翻個問題啦，佢就同你講，究竟係呢一嚿嘢啦，即係而家2 alpha 加1次方乘以2嘅 beta 加1次方係幾多？咁樣其實乘咧，如果我哋同學仔記得嘅話咧，我哋如果同底相乘個指數咧，其實係相加嘅啫。咁所以我哋會加埋佢啦。咁所以我哋呢度就會係2啦。然之後 alpha 加 beta 再加2嘅 alpha 加 beta 加2。咁如果我哋睇到 alpha 加 beta 啦，咁其實咧我哋主要都會睇呢一條式啦，即係我哋第一條式，即係兩根和嗰條啦。咁我哋兩根和嗰條點算咧？我哋通分咯喎。我哋將個分數通分，咁分母呢度會變成咁樣啦。或者如果同學仔真係唔明嘅，咁我哋其實通分只不過係將呢一個alpha 分之一上下都乘一個 beta 俾佢，因為我哋分數可以上下分子分母同時乘一嚿數㗎。咁如果我哋隔離呢個 beta 咧，我哋都係上下反而乘翻一個 alpha 俾佢，即係乘咗個新嘅 alpha 俾佢啦。咁樣，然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個分母一樣啦，我哋就可以加啦。咁分母一樣，咁我哋一乘 beta 就 beta 啦，跟住上面一乘 alpha 就 alpha 啦。咁所以會變咗做一條咁嘅式。咁樣你就發覺咧。然之後呢度咁都係計唔到嘅喎。咁我哋因為我哋而家就算交叉相乘啦，咁而家你將呢個分母乘咗過去，咁你都會變咗負嘅 alpha beta。咁其實呢一嚿嘢咧係幫唔到你做任何嘢嘅，呢嚿嘢係幫唔到嘅，因為我如果呢嚿嘢塞落去，咁而家就變咗做呢個負 alpha beta 喎，咁都係做唔到㗎，因為我要用數目字計㗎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去翻第二條式呢度求救啦。咁第二條式呢度點求救咧？我哋就將佢用我哋交叉相乘啦，咁所以就 alpha beta 咧就會等於負2啦。咁只要我代咗落去就得啦。咁將 alpha beta 等於負2，將呢一嚿嘢代落嚟呢度，咁你就會得到嘅係呢一度咧就會等於負嘅負2啦。咁呢一個仍然會係 beta 加 alpha 啦。咁我哋寫分好啲就 alpha 加 beta 咧就等於2咯喎。咁我哋就將呢個 alpha 加 beta 等於2塞翻去呢條式度，咁其實就會做完㗎啦。咁你就會係2，跟住然之後2次再加2次啦，因為呢一個 alpha beta 就係等於2啊嘛，我哋呢度計咗㗎啦。咁所以咧就會係2嘅4次方，咁佢就2嘅4次方就係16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條就答案就係 D，咁我哋就做完啦。